大家好，大鳩啊！今日係2026年嘅6月17號啦。咁夜媽媽11點鐘喺邊度呢？就喺大阪。咁大阪做啲咩呢？就係龜嶺啦，係啦。咁佢做咗啲咩呢？無啦啦咧就走咗去，因為我嗰陣時候諗住過嚟大阪嘅時候順手問下啦，隻無面超人會唔會有啊？跟住龜嶺嗰邊就話有啊，你咪過嚟咯咁樣。其實問過2間嘅，一間就成日得罪嗰間呢，蒲鐵啦，即係心齋橋嗰間啦。另外一間呢，我就走去阪急嗰度問，因為最初時搭嗰個呢就係心齋橋嗰個呢，佢話今日 off 嘅，咁就冇開。咁跟住我問阪急嗰邊，阪急嗰邊話有開啊，我攞埋俾你啦咁樣。咁所以最終我就一落機就乜都唔好諗啦，唉，橫掂上一次去心齋橋嗰度都係啲唔好嘅經歷，就索性衝過去啦，就去咗阪急度試下啦咁啊。咁阪急嗰度呢，我都俾人困，即係呢覆我嘅人呢叫 Anna，OK？咁呢點知呢？我去到啦，我想揾 Anna，但係嗰度3條仔喎，我心諗話吓，哇玩呢啲，唉算啦，唉可能小弟英文唔好啦，唉講翻隻錶先，係啦。呢隻就特別版嘅無面超人啦，咁就155隻，咁係去翻1號嗰個啦，咁呢隻係應該 Soka 嚟嘅，係啦，咁就個口又唔同啲啊，係隻錶，其實 Top Time 款嚟嘅，只不過係呢換咗 Kamen Rider 嗰個 Soka 個樣嘅啫，咁其實都唔算太過特別。又可以話好特別，平凡之中帶一點紅咯，就係咁咯。咁係咯，唉，叫做一嚟到就做咗嘢先啦，唔好諗。咁今日同個 friend 講，個 friend 話：喂，你拍片先啦，唔好諗啦。哦，好啦，咁樣。咁遲啲先試上手啦，因為呢度簡陋啊，我真係冇帶個支架嚟啊。唉，今日都係獨遊嘅啫。好啦，聽日去神戶，咁順手去巡下啦，咁樣，咁希望個旅程愉快啦。好啦，拜拜。